6月21號未玩夠㗎，6月22號世界滑板日繼續嚟啊！睇我嚟到邊度 ？AT Warehouse 二叔過嚟攞嘢派嘢俾你哋。好啊好啊。咦？呢啲咩嚟㗎？呢啲係橋啊、碌啊、軸啊嗰啲啊，要唔要啊？要攞。攞啊攞啊。咦？你喺呢扎嘢係咪全部可以攞㗎？係啊，可以攞我㗎。全部攞晒，每人嚟簽到都有禮物攞啊！必須有。冇問題。呢板咧？呢板全部都係送㗎喎，要唔要啊？要，我照攞。攞啦攞啦。哇！正啊正啊正啊！哇 ！ES Dogtown America 拉又係定，照攞啦，唔諗啦。好啊好啊，送就送啊！家用我一定要乜都俾出嚟嘅，送出去。咁多 T-shirt Alice Remix、Alien Workshop、沙城 ES shirt 靚仔喎，要咪係難執俾佢，唔好嘥我時間。哇！翻轉頭，仲有 Top Planet，喂，呢個袋仔唔錯，要咪係攞埋去，而家執。我同你講，二叔今次話要派乜就派乜，要攞乜啦。咦 ，Dogtown T-shirt 個靚仔喎，收，好，攞埋去。Alien Workshop 碌收，好，全部攞。好，我哋攞乜就攞乜，要乜有乜啦。同你唔夠㗎嗰日，咁多嘢都唔夠，咁多啦。嗰日依嘢一定要派多啲。哇！咦 ，SLS 你知唔知咩嘢嚟㗎？梗係知啦 ，Street League 啊嘛。梗係咧 ，SLS Street League Skateboarding 嘅和仔必須幫我攞落嚟1號。國際級嘅嘢喎，好難攞到落嚟嘅喎。我一定要，我一定見到佢，你做啊！好，你學到未啊？我試下啦。好重啊，二叔 ，SLS 攞埋落嚟，太多獎品我頂唔順，幫下手啊，二叔。梗係未夠啦，咁少獎品，嗰日點玩啊？22號啊，喺流發大氣公園啊，仲有啊！我要晒呢啲攞晒落嚟。唔係啊，二叔咁多啦喎。辛苦你啦，和仔。我要攞晒啦，咁啊，22號你到時幾時見啊？2點鐘就簽到啦，大家記住嚟啊！簽到又有嘢送啊！嗰日不見不散。等陣，夏天咁熱，仲有500支冰爽飲品啊！切勿錯過。但你聽到未啊？你問我呢度幾多嘢？聽到未啊？聽到啦，記住嚟啊！